你好，係，Hello，我係 Eva。咁咧，我就係喺上年嘅8月尾，咁就 join 咗 Alex 嘅課程啦。咁喺呢度咧就學到點樣去真係營運一個 Amazon 嘅網店。咁join 呢個課程之前咧，我係冇完全自己營運過一間網店嘅。咁只係有一啲做merchandise 同埋 buyer 嘅經驗。咁所以咧有一啲真係自己落手操作，例如落 advertisement 呢方面咧，咁我係完全冇經驗嘅。咁所以咧我都非常需要一個 coach 啦，去俾一啲 guidance 我。我都有上網咧去揾好多資料，咁但係咧有時係越睇越亂嘅，因為好多時嗰啲資訊係 contradict 啦，又或者係未必適合我自己揀選咗嘅嗰個產品去投放廣告。咁所以咧經歷過呢幾個月，咁亦都經歷過 peak season 啦，即係12月，咁亦都經歷緊 down season 啦，就係1月、2月咁樣。咁成個過程，我有啲乜嘢要調節啊？我廣告方面嘅投放啊，同埋我呢個 inventory 方面嘅控制係點咧？咁我都而家好可以自己操作到、控制到。咁Alex 亦都俾咗好多好好嘅意見啦，希望將我自己第一次經營網店嘅風險降得比較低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更加有信心去再做更加多唔同嘅投資啦，同埋咧更加多唔同嘅廣告投放啦，去 boost 我而家成功揾到嘅產品啦。